一手樓同埋我哋嘅二手樓嗰個價錢係差佢幾大呢？單位出租個租金幾多呢？ Hello， 我係朱漢哥頓，今日同大家介紹一樣嘢，就係話咧，我係身後一個項目係好有地域性嘅質疑性嘅。點解咁講呢？因為我哋呢邊步行幾分鐘就去到我哋明珠輕軌站同埋碧樂城，三冇會員大家估幾分鐘，直線距離大概為到8分鐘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三冇會員。整個亦都半島一共係33座，跟住咧我哋一共係4054戶。咁我哋單位入邊嘅大家見到一樣嘢咧，我哋喺小區嘅一個正門口位置，而家係加推緊係賣緊係我哋嘅33座，拉平均11000、12000之間。咁啊前山綠景喜悅匯係賣2萬幾蚊，咁我哋呢邊只需要1萬零蚊，可能喺我哋嘅叫做係唔係珠海買唔起，而係亦進半島更有性價比。OK， 鏡頭去到我哋嘅示範單位，感受一下。我哋而家就嚟到我哋嘅小區園林啦，大家想唔想知道呢？係一手樓同埋我哋嘅二手樓嗰個價錢係差佢幾大呢？仲有一樣嘢，如果大家想話個單位出租個租金幾多呢 ？OK， 咁我哋帶住啲疑問呢，我哋係一一去拆解、去剖切呢個樓盤嘅一個真實嘅面紗。OK，let's go。而家嚟到我哋嘅示範單位，呢兩個電梯咧係我哋嘅兩個電梯，一個5戶，咁咧前邊有3戶啦，我哋而家呢邊會係2戶，兩戶嘅話咧呢邊同呢邊係鏡面對稱，門口入嚟會有一個小玄關，玄關咧呢個位啊，大家見到咧係我哋嘅一個唔計算面積嘅，送俾我哋，咁我哋呢邊可以係坐喺度咧。換一換鞋，送嘅遊湖花園介紹完啦，咁啊到我哋而家呢個廚房位置，廚房咧喺呢個位置咧係會有一道門嘅，即係正常交俾嘅時候咧，我哋係可以咁樣設計。呢個位置入邊嘅話咧係可以俾我哋喺吧台呢個位咧係做好多收納，一排過，非常有特色嚇。咁啊到時呢邊嘅話咧可以係加錢做成呢個樣。咁呢度咧會有我哋嘅一個叫陽台位置啦，俾我哋呢邊放一放我哋嘅洗衣機同埋喺度晾衣服。咁呢個係我哋嘅工作陽台。仲有睇點就係話咧個單位呢個吧台西式吧台係餐廳先至會有啫。咁我哋呢邊嘅話咧係一個非常之靈活嘅吧台。咁如果大家驚油煙，關一關呢個叫做係活動窗就可以啦。係一個吧台可以滿足你幾個願望喎。咁啊裝修嗰個咧係呢邊會有實體牆啦。我哋嘅呢個位置咧係一個推拉門嘅。咁咧呢個我哋道台咧可以加1萬零蚊就可以做到我哋而家示範單位1比1嘅一個模式噶啦，係啦，呢個係比較於新穎嘅一個設計。OK， 呢個飯廳位置連住吧台，非常之搭架。OK， 咁我哋大家見到翻呢個位咧係我哋嘅廳位置，廳咧整體嚟講嘅話咧係比較寬闊噶。咁如果大家唔夠用咧，記得可以將個陽台推埋出嚟添。咁啊，整個廳就會更加之大啦。啲裝修方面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參照下佢而家啲咁嘅設計，全部都係用裝飾面板啦，同埋啲燈啦。佢呢邊嘅話咧，用板去鋪兩邊嘅牆，形成一樣嘢咧比較有少特色。咁嚟翻呢度嘅話咧，大家見到咧整個單位入邊，呢全部都係我哋嘅一個交標，手間嘅一個所見到嗰啲都係我哋交納標準嚟㗎，包括我哋嘅馬桶啦。同埋鏡櫃啦，都係交納標準。出翻嚟呢邊嘅話咧，呢度係一個客房。客房嘅情況底下咧，整體入邊嘅話呢個小朋友房間啦，咁啊呢個位床呢個位置係贈送俾大家㗎。咁呢啲空間感各方面嘅話咧，都係比較到位。下邊咧就用木紋嘅磚代替。咁啊呢邊就客房，客房整體嚟講嘅話咧，都係 OK 嘅。呢邊可以做衣櫃，咁呢邊咧做個梳妝台、窗台位，全部都係贈送位置俾大家。主人房就係話同樣嘅，我哋嘅套房啦，呢啲都係交標啦，就唔會係對住嗰個床咯。整體嘅空間望翻入嚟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大㗎。點解我會推薦呢個單位咧？幾個 point 嚇，第一個就係話格局四正、實用。第二樣嘢嘅話，如果你唔 care 樓層，佢做 promo 嘅價錢係800零蚊尺咋，僅需800零蚊尺，入場價總價係91萬就可以係買得呢個咁樣嘅單位啦。咁我哋咧係直接有車直接翻到香港太子同埋荃灣易進半島，去到我哋嘅一個太子地鐵口 A 出口，同埋我哋易進半島亦都可以去到我哋嘅荃灣海德街同埋港珠大橋接駁點。所以
香港嘅街坊如果翻香港或者直接有直通巴翻到香港。嗱，我哋呢邊嚟到我哋嘅二手單位嘅一個現場，咁我哋二手單位呢個位咧都係叫做全贈送俾大家嘅喎。咁咧一手睇唔啱唔緊要，二手全新單位都可以感受一下。入到嚟門口咧，呢個位置太貴位置，全部都係有晒㗎啦。呢度所見即所得，呢個空間做個書房或者做個茶室，隨得大家設計。咁啊去翻呢個位置咧，出翻嚟成個廳、飯廳同埋客廳好歸一嚇。廚房咧就大家一個鏡望翻出嚟 L 型嘅廚房，冰櫃都 set 埋㗎啦，全部齊晒。嗱，去翻嚟呢個位咧，成個廳咧係非常之四正，做埋呢一個叫做係電視背頭啦，洗衣機全部都有晒㗎啦，有埋我哋嘅一個櫃位，望翻出去園林好舒適。咁咧呢個單位入邊嘅話咧，個廳咧同埋我哋嘅陽台咧都全部幫你處理晒，唔使煩。咁啊叫拎包就入住啦。咁我哋二手單位其實就係話有毛坯有裝修，之前買啲業主咧其實都係貴嘅。咁啊而家其實呢個業主誠心出售，咁啊你見到一樣嘢，佢個裝修都係啱裝修好。整體嚟講嘅話，呢個整個單位全部啲被鋪蚊帳幫你諗好晒啦嚇。客房、長輩房、櫃啦。同埋你而家呢啲嘢全部都係做好晒啦，係啦，包括床都係。咁你諗下一樣嘢，整體嘅空間各方面咧，啲收納啊，同埋啲櫃啊，一 set 個唔使煩。最後主人房同樣嘅主人房入翻嚟，呢啲你所要嘅洗手間都好晒。智能馬桶就為到一個冇呢個隔水嘅玻璃啦，玻璃板塊啦。呢一個冇呢個隔水玻璃板塊，咁去翻呢度咧，主人房個櫃啦，同埋你而家呢邊叫做係三邊落床啦，其實都已經做好晒，整體個空間係 OK 嘅，採光都係冇問題。咁啊，大家要研究一下啦。咁啊，單價就為到係11,600，面積係116方4房，最平嘅尺價冇裝修清水樓為到800零蚊尺。呢個咧單位入邊個咧就係我哋租盤單位，為到3200蚊一個月。咁我哋入到嚟呢邊咧，大家見到可以放鞋嘅地方啦，鞋架。咁咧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呢個飯廳。咁飯廳對面呢度咧有一個俾我哋做好嘅櫃，放嘢同埋放雜物都冇問題。咁大家過到嚟呢邊咧，見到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成個客廳嘅橫廳設計比較大嘅。呢邊可放電視啦。咁去到嚟呢度陽台位置咧，就係成個陽台都會係比較大啦，係寬闊嘅陽台。廚房整體嚟講嘅話咧，都係比較四正，冰櫃啊全部有晒，一個 L 型嘅一個叫做係 U 型嘅廚房位置。OK， 行翻出嚟，咁啊第一個客房，一共3個客房㗎。呢個客房櫃同埋我哋嘅一個床咧，都已經做好晒啦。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洗手間，你見到啲全部都做好晒，比較新淨，冇點樣去用過㗎。OK， 過翻嚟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叫做係第二個客房。咁同樣嘅都係可以三邊落床。行翻過嚟呢個就係客房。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都係好寬闊啦，三邊落床。跟住望翻出去個景觀亦都好開揚。咁呢邊嘅話咧，會有我哋兩邊嘅一個衣櫃位置。咁啊入翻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套房啦。咁啊如果大家對我哋嘅單位有興趣想出租嘅，可以 PM 我哋呢邊啦。今日嚟到節目最後咧，整嘅單位嘅一手、二手啦，包括租盤啦嘅一個整體情況。核心關鍵就係話，綠景喜悅會賣到2萬幾蚊一方，你呢度先至圍到1零蚊一平方米，咁啊1/2個價錢，但係距離就大家都係隔住一條馬路之隔，咁行過去都係幾步路就到輕軌站，再到你呢邊幾分鐘就去到三毛。咁樣嘅地段，咁樣嘅配套，同樣係擁有珠海嘅配套，只不過產權證屬於係中山坦洲。你話認唔認好啊？有直通巴返香港。一手樓宇個價錢同埋二手樓宇嘅價錢點解亦都咁懸殊呢？因為之前買入嘅業主咧，都係花重本喺15,000到我哋嘅16,000蚊咁上嘅價錢去買嘅。早期買嘅業主佢點樣去平，可能佢都唔想平得太多。而家嗰個數據入邊嘅話咧，8,000幾蚊有人掛盤，去到我哋1萬啦，
11000啦到12000到13000，因為業主確實係高價入貨。一手樓宇如果大家唔 care 樓層，8900到9000幾蚊一平方米，低樓層包埋裝修，咁樣貴啲嘅話咧，12000到13000。一手樓宇叫做同二手樓宇相比係叫做倒掛咗，倒掛嘅意思就係一手樓仲平過二手樓，所以形成一樣嘢，買一手樓宇係冇任何個叫做係水分，最緊要係性價比高。再去翻我哋嘅租價2800蚊到我哋嘅一個3000幾蚊一個月嘅3房，100萬個總價去計，你個單位入邊嘅話咧，有成接近3厘左右嘅一個收租回報。喺呢邊如果係大家去置業係可以去研究嘅。最後一樣嘢就係咧，如果大家喺唔熟悉呢度嘅一個叫做情況底下咧，我建議大家可以揾我哋先租樓，租完個單位體驗完半年或者1年，覺得周邊環境 OK 啊，出行交通唔錯，各方面都適合自己啦，再去選擇置業睇定啲。OK， 今日最後一樣嘢嘅咧，如果係有更加多嘅一手優惠或者二手嘅需求，都可以 PM 翻我哋呢邊，會1對1去根據你嘅需求情況，去為你配置最適合你嘅優質資產。都係嗰句話，唔係珠海買唔起，而係逆進半島更有性價比。